而再，再而三咁樣去忍讓，個個咁樣中傷你，你都係咁樣去忍讓，所以啲人好得寸進尺。你今日走到今日嘅地步係你自己揾嚟㗎，你仲要信，仲要俾機會呢啲人咩？因為有小朋友有家庭就係咁樣啊，傻啊！唔俾嘅，就算佢講乜都唔俾。直接去呢件事情開始，直接去邊個中傷你嘅，直接去報。你以為出嚟搞事咁容易嘅咩？唔使負責任嘅咩？你等等啊！係啊，連咗上嚟啊！報啦，你阿小娟咪你嘅，你咩有機會？喂，到第一咪。喂，思燕姐姐啊，係，你等下我先啊。係。你講啊，靈兒。除非嗰啲真係中傷你嘅人當上嚟親自同你道歉，你可以考慮取消。冇咗啊！你問下佢，阿梁仔，你連上嚟啊，梁仔。梁仔啊！你造成今時咁嘅局面，就係你一而再，再而三咁去忍讓。你覺得你忍讓有咩結果？越搞越大鑊。梁仔啊，你連上嚟啊，梁仔。住啲咁嘅人唔使客氣㗎，小遠，我同你講啊，人哋眾目睽睽中傷咗你，仲唔去搞嘅？仲俾咩面㗎？唔使俾面成日都講自己係一個公眾人物，你點樣做公眾人物？點樣維護好自己形象？點樣用正義去維護好自己形象？冇錯啦，啱。阿梁仔，你話俾佢知啊，如果佢私下咁樣去同我講一輪，講一輪，覺得我唔啱，然之後再同我道歉嘅，我會選擇報案嘅。我等下落噃。好啦，冇錯啦，邊個中傷你嘅？今日上嚟當面同你道歉，以後就唔好再有呢啲事情。你而家問下佢願唔願意？唔願意嘅，我落報，我即刻報案。你如果佢唔連上嚟喺度，都仲可以有得掹嘛。如果佢唔連上嚟，即時報。你俾機會人哋邊個俾個機會你？小袁，我問你一次。係啊，點解人哋我要不斷咁樣俾機會人哋？人哋邊個俾機會我咧？邊個俾個機會你？邊個？一味呢啲咪壞風氣喺度助長佢。我睇下邊個打電話俾我，不斷咁樣打電話入嚟，我睇下邊個打俾我。你聽聽先啦。用個條仔，你叫佢拉上嚟，唔好理佢。佢唔上嚟喺度，公眾嘅萬幾二萬人喺度道歉，就可能有啲都機會俾佢，仲睇睇佢態度點喎？佢態度唔得一個。老闆。邊個？係你好。喂，阿梁仔，你覆我啊！冇啊，啱啱有個品牌方打電話俾我，不斷咁樣打過來，以為邊個嚟嘅？唔使啦，你話俾佢知啊！如果我唔等啦，我報案啦，佢唔覆嘅話，算數啦。好似我嗌佢道歉咁樣，唔使啦。你等下我落咗播2點零鐘之後咧，我就會報案。小袁。係。士可殺不可辱。已經係一而再，再而三啦，因為呢件事情。你知我講咩啊？士可殺。我明白㗎，我明白㗎。我好似我嗌佢道歉咁樣嘅費事啊。冇錯。我贊成你去報。我報案得啦，如果咁樣嘅話。我幫你哋，我先好難受。要做到小袁講嘅，如果咪係人都要蝦你。等佢。我都鄙視你啊！你再咁樣落去。等佢15日反省啊！15日反省啊！15日。我唔零後，我唔會零後報噶，我而家報嘅就真係嘅。過年啦，咁過年佢都辱罵我啦，佢都唔俾面我啦。過年啦，係啊，人哋唔俾面你咯。你點解俾面咧？等佢清醒下15日啦，我都贊成嘅。多謝。佢夠膽去公共場所、公共平台懟你，你就一定要佢叫佢上嚟。冇啲誠意，你咪就報咗佢，叫佢入去報你。冇可能去私下。你私下解決我哋唔服。小袁，你嗰啲危機公關團隊太差，冇人幫你，你都係差。平時上嚟嗰度叨聲，真正遇到事情嘅時候，呢件事情唔會拖到今時今日，仲要搞到一鑊泡。弱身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小遠唔使刻意噶，唔使警告佢。但我你唔上嚟，我就俾3分鐘時間你上嚟，可能有得多機會俾你。仲要睇睇我哋下邊班人同唔同意啊！你唔好以為啊，你帶住誠意嚟講，我講啦。我25年開始，我24年聽嘅，我25年頭咧已經。人哋咁多人捧你場，你明唔明啊？睇到佢咧你使乜驚咩？驚乜嘢啊？喺嗰度打字咧，我已經睇咗年幾噶啦。你驚叫佢嚟揾我？我自己睇咗年幾啦。小燕，你唔好話壞人哋啊！好多人爭你，知唔知道？你殺雞見猴啊！你知唔知道啊？你話害死好多人啊！你咁樣縱容人哋，成日攻擊你，我明白，我明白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我唔賣嘢啦，我唔賣嘢，我要落報案。搞掂嗰單嘢先啦。
一個個講。係啦，你唔係好，你好蝦啲㗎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唔好意思，我攞本上嚟攻擊你啊！我攞播拉到呢個人多謝晒你哋。總之你為你。唔使落，多謝晒你哋。先落播，我落播先啊，而家唔係違規啊，對唔住。落播先，攞波去啊打掂佢。